今日從此以後之後，我唔會再 send 嗰啲video 上嚟㗎啦。直情話緊你哋啊，串爆你哋咯！我覺得你哋咁樣話人真係好，我話你哋先啱啊嗬！再你哋唔好再 send 埋呢啲舊圖過嚟啦，我覺得超煩，好賤格啊！我學校係冇語言嘅治療室，我嗰陣時緊張得滯，我而家唔緊張，我直情話緊你哋啊，串爆你哋咯！